Hello，我哋今日就嚟咗喺福田區華強北商圈嘅中航城軍上購物中心。我哋喺蓮塘口岸 call 車嚟，大約20分鐘就到。揀咗喺 B 區落車。如果你哋想搭地鐵嚟呢，都可以喺華強路站揀 B 出口。地鐵係直通世紀匯，然後再經世紀匯就可以嚟到呢個軍上購物中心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嚟嘅目的就係去換美攻略嗰度玩，但係玩之前呢，就嚟咗呢一個商場上面一間叫譚廚嘅中山菜嗰度食晏先。呢間酒樓係喺商場 B 區嘅5樓，其實佢喺深圳都有其他嘅分店。呢度最出名就係食皖魚同埋乳鴿啦，仲要係12至15日嘅妙齡乳鴿。我哋嗰日嗌咗一份細嘅叉燒，上面有啲菊花。呢度呢係出名食菊花宴嘅，所以好多嘢食都會有菊花喺上面。呢度啲乳鴿係加咗土茯苓整，而啲熱石呢係幫助保溫嘅。呢個呢係一個15天嘅乳鴿嚟嘅，所以佢將佢呢就一隻分開為兩邊，咁就上下都黐埋一齊啦。咁係比平時嗰啲細隻嘅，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味道唔錯，不過 size 就真係細啲。我哋仲嗌咗中山田肉餅同扇貝，呢個係佢一個非遺嘅點心拼盤。甜品呢，我哋就試下呢度嘅雙皮奶啦，佢係有啲菊花喺上面嘅。另外佢都有豆腐花鹼。食完飯呢，佢就送咗一個咁樣嘅杯仔俾我哋啦。估下係咩呢？係咪以為係雪糕呢？其實係佢呢度整嘅豆腐花嚟嘅。個根都喺呢個蓋裏面，好似啲平時我哋杯裝嘅雪糕咁樣。喺5樓行出嚟，可以見到佢室外嘅位置，一路望出去都係商場嘅範圍嚟㗎。你可以見到喺1樓嘅 H&M， 隔離就係 A 區啦。我哋都有行過去睇下，有一間微 KTV 同埋幾大間嘅 Funduland， 好似冒險樂園咁㗎。搭 lift 落返 B1 呢，嗰度有好多食嘢嘅地方。而且咁多個區咧都係可以通到晒嘅，仲可以通到去世紀匯同埋地鐵站。如果想買翻杯嘢飲咧，呢度真係有好多選擇。今次我揀咗 Encore 翻呢一間泰柯茶園。上次喺粉紅大街嗰度咧飲咗幾啖，今次就想再飲翻佢嗰個泰式奶茶加奶蓋。不過嗰個貓頭型奶蓋好似做得有啲走樣。喺 B1 嘅室外位置有亞麻手作同埋霸王茶几，向住地鐵嘅方向行，你會經過 C 區，可以見到 Kumo Cheesecake， 再行前多少少就有野人先生。我哋揾到呢一間番茄口袋呢，就可以通到去世紀匯嘅商場㗎啦。過咗嚟世紀匯購物中心，最近你就會見到一間蘭州牛肉麵。我之前呢喺呢度都食過喎，佢啲牛肉麵都唔錯，仲有免費嘅紅棗茶俾你飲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商場食嘢嘅選擇比較少，所以如果離開換美攻略，不妨過返去軍上嗰邊揾嘢食。我今次喺高德地圖嗰度買咗一個平日嘅套票，係包換美攻略嘅入場券同埋呢度上面一間按摩鋪嘅按摩套票，總共係280蚊人民幣。我哋就要嚟咗正門地下嘅 counter 嗰度換咗手帶先。要用呢度嘅 locker 係幾方便㗎，唔需要掃描你嘅微信，亦都唔需要俾 deposit。總之你記住你個密碼就得㗎啦。我哋一開始就上咗嚟2樓。你可以見到有得射箭，同埋入呢啲房呢，同電腦捉棋。中路防線反而露出破綻啦！這馬跳得夠狠，直接將軍，果然要贏一頓。佢仲有幾款唔同嘅房，可以俾一班朋友玩劇本殺或者係狼人殺。我哋嗰日係平日啦，所以成個場都冇乜人啊！你想玩咩都得，又唔使排隊。仲見到佢呢一班吉祥物添。其實我哋係想第一時間去佢嗰個做手工區嗰度玩陶瓷啊！除咗陶瓷呢，佢仲有得俾你油顏色同埋穿一啲珠鏈。如果你唔想即時喺度油顏色，亦都可以選擇帶走。每一張飛可以帶走1份。而穿完珠鏈呢，你啲作品佢都有啲好精美嘅盒俾你裝走㗎喎。
我之前去過幾個呢啲 playhouse 啦，都有手工嘅地方，但係唯獨咧呢度先有得玩陶瓷，咁所以一定要嚟試下。就係一個 DIY 嘅陶瓷坊，咁睇完片你就自己開始噶啦，加到80。呢度咧都有啲職員喺度嘅，我諗你如果真係遇到大問題，可以揾佢哋幫手。不過我哋都係靠睇住個片啦，自己去研究，最尾咧都做一個作品出嚟。我哋都有用呢個熱風機稍微整乾啲我哋嘅作品。大家都大功告成啦，然後將佢擺落個盤上面放埋一邊。有時間嘅話，你可以油埋顏色。我哋臨走嘅時候先返嚟攞，佢仲俾咗一個幾精美嘅盒，我哋裝住拎走。2樓嘅其他活動就包括有得溜冰，其實呢個溜冰場都唔細㗎，但如果你要玩嘅話，除咗要換鞋之外，仲要戴頭盔、戴護手踭、護膝同埋護手腕，我就嫌有啲麻煩，所以冇玩到。儲夠4個人仲可以喺呢啲台度玩電子麻雀。呢度側邊就有好多位置，有電視可以俾你打機。溜冰場隔離就係保齡球場，仲有好多呢啲一間間嘅細細卡拉 OK 房，你中意唱歌呢，就可以慢慢唱到飽。跟住我哋就上去3樓啦。3樓嘅主打呢，就係有得玩高卡啊！你除咗要戴頭盔之外呢，仲要戴一個好似盔甲嘅嘢，同埋要保護你嘅膝頭哥至小腿。我哋嗰日就揸咗6至7個圈到，佢一個圈就唔係好長，而且有啲位都幾窄。佢有2個類似髮夾彎咁啦，都幾考技術㗎。玩完高卡隔離就直接係玩 laser tag 嘅地方，佢俾你戴喺頭盔裏面嗰頂浴帽呢，可以唔抌住啊，玩埋 laser tag 先。呢度仲有唔少嘅射擊遊戲，仲有得玩飛鏢。最開心呢，就係見到呢啲好多嘅彩色籃球架，俾你射籃可以射到手軟。喺呢一層樓仲有得玩碰碰車，同埋有啲 VR 射擊嘅 station 係自助嘅。比較起空氣派呢，呢度遊戲嘅數目係少啲，同埋都會細啲。而且呢度都冇乜刺激同埋需要體能嘅遊戲，例如跳彈床。不過呢度勝在地點比較方便，同埋咧都幾多嘢食嘅選擇。最後我哋就落返嚟1樓，1樓就主要係打機為主嘅，仲有呢一部 VR 嘅戰車啦，帶住個 VR 鏡咧，令你有坐過山車嘅感覺。呢部騎馬機都幾高同埋幾蹬，不過咧就唔算好攰。我都好耐冇喺公眾場所玩跳舞機，不過嗰日真係冇人啦，又冇人睇啦，就即管玩下。嗰日呢個5D 影院呢，都專門為我哋而開啊！裏面總共呢有3行，可以坐到24個人，全場得我哋2個人咋。職員呢就話坐最中間呢就個效果最好嘅。喺5D 影院出邊呢都有少少嘅遊戲，包括一個呢係騎鴕鳥嘅遊戲，我覺得好玩過頭先騎馬嗰個。啲鴕鳥跑起上嚟呢都幾快同埋蹬嘅。除咗有得玩晒呢度啲遊戲之外呢，每一張門票就包10個幣，你可以拎出去出邊夾公仔。呢度啲公仔個樣係 OK， 最緊要呢就係都屬於2夾啊！我哋總共有30個幣啦，最尾成功呢係夾到3個公仔㗎。我哋嗰日買嘅套票呢，其實佢係會俾一張價值108蚊嘅按摩代幣券你㗎。你上呢度嘅5樓去江南竹記按摩店換一個30分鐘嘅按摩，但係如果你想加長呢，只要補個差價就得啦。呢間按摩店呢，有啲免費小食提供，都幾好食㗎。其實呢個商場呢，有間叫做 Mr. X 係專揾密室逃脫㗎。我哋之前嚟玩過一個叫做找到你了2嘅遊戲，係少少驚啦。裡面呢係以芭蕾舞為主題，有啲幾好睇嘅芭蕾舞表演㗎。最後呢一個商場 B1 都有啲快餐店，仲有條食街。嗰日我哋就 call 車走，去返商場正門，揀華強路站 B 出口上車就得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，拜拜。